早上各位觀眾，今日咧就阿 Sam 就帶大家去揾食啦。好耐冇拍過揾食節目啦。我哋今日咧喺金灣出發啊，而家係紅河大橋。呢條橋咧就可以翻，如果我喺金灣出發，可以行呢條橋咧翻港珠澳大橋嘅，行10零分鐘就到港珠澳口岸噶啦。咁咧今日咧我就行呢條橋咧喺金灣出發，就唔響市區方向，我哋響高速方向，我哋入高速。咁啊，行半個鐘啦，行到12點左右啦，去到邊算到邊係嘛？一個未知嘅旅程啊！咁12點零鐘我哋就開始揾嘢食，亂開盲開半個鐘啦。今日江門方向啦，不如係啦，江門廣州方向，咁500米可以廣佛江珠高速。咁我估半個鐘未去到江門，去到珠海同江門嘅交界嚇，應該係啱啱進入江門嘅位置。好，今日我哋去江門，唔好去中山啦去江門嗰度揾嘢食，出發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已經行駛喺高速上啦。呢度咧屬於呢度未係金灣同珠海嘅交界，珠海香洲區嘅交界。而家我哋外邊見到呢啲光伏咧，就係一個有機農業嚟嘅。就呢一大片土地咧，係金灣嘅土地。下邊就係養殖嗰啲有農業。光伏咧就用嚟發電，夜晚咧就可以吸收啲電，夜晚可以加強光合作用，曬翻啲燈出嚟，夜晚就射翻啲燈出嚟。咁咧呢啲種植嗰啲全部都係搞最新嘅有機農業啊！呢一片地區啊，我哋往北行，一直行咧就會去到江門噶啦。珠海就同江門同中山交界啊，江門好大噶，超級大啊！江門。呢個方向，我哋如果去第一站咧，就會去到江門嘅新會區啦，即係賣陳皮嘅地方嚇。大概40-50分鐘就會到新會噶啦。咁我哋行半個鐘左右啦，去到江門嘅邊緣啦。江門好多嘢食嘅，亦都係魚米之鄉，亦都係一啲鹹淡水交界嘅一啲出海口嚟嘅。咁我哋就去到嗰啲地方睇下有咩食。咁咧就啱啱好12點啦，行咗半個鐘啦，啱啱出咗珠海，咁咧啱啱踏入江門嘅地界。咁咧而家有三個地區啦，3個鎮啦，咁我哋就出去啦，落高速。咁我哋就揀一個而家木洲、大澳同三江都係而家新會嘅3個鎮嚟嘅嚇，新會區嘅屬於。我哋就揀一個鎮入去揾嘢食啊！而家已經開始落高速啦，我哋就去大澳啦，鰲拜個鰲，大澳睇下有咩食啊！據我所知咧，大澳咧就係三江交匯嘅一個島嚟嘅，西江嘅沖積平原。好多年前咧，嗰啲喺西江啲水沖落嚟，形成咗一個沖積平原。三角形嘅島大澳咧係一個鎮，而家咧就幾萬人口嘅啫。係一個小島嚟嘅，河上嘅小島啦，可以咁講啦。個西江上嘅小島，我哋就睇下呢個小島上有咩食先。等陣去到問當地嘅居民有咩食。哇！喺金灣過嚟啊，23蚊。好，出發。咁咧就落咗高速啦，進入呢邊呢個鎮啦。呢個咧就所有都係屬於新會區啊，只不過話咧呢個係新會區嘅最東邊。對面咧就係斗門嚟嘅，佢同斗門係隔江而相望嘅。呢度就有梁啟超嘅故居喎。梁啟超係我哋近代一個名人啦。
新會人嚟噶嘛，梁啟超。好啦，揾啲市集去望下先嚇，睇下邊度有啲市集。呢啲前面啲高樓大廈唔啱嘅，唔似樣啊，去揾啲農村鄉下少少嘅地方先得。大澳嚇，咁啊大澳咧曾經一度咧係中山嘅範圍嚟嘅，咁啊後期咧中山就俾咗江門去管啦，即係冇人要啊，俾咗江門管，咁啊江門就將佢納入咗新會啦嚇，咁啊由新會管啦。其實佢就對面就係斗門嘅啊，好近嘅，但係有條江隔開。所以我哋要過去咧，又唔可以同斗門過去，要兜一大圈，兜成大半個鐘。因為斗門嘅對面，佢指嘅斗門咧就係斗門最邊嘅位叫連江啊。上次我哋去過拍攝嘅，食嗰個咩豬腳薑嗰度，好似十里連江啊。連江係斗門最遠嘅、最外圍嘅地方。下邊就係西江啦啊！我哋西江水，我哋珠海咧就係西江嘅出海口啦。嗱，呢條江面好闊㗎，咁過咗呢條江面咧就去到大澳啦。係啦，咁咧就行咗入嚟，開始見到有啲鄉間小路啦，就差唔多啦。是但問下當地嘅路邊嘅居民嚇，睇下有咩介紹先。喺邊間嘢出名先？有冇啲榕樹頭阿伯？有冇榕樹頭婆婆啊？坐低問下佢邊度間嘢好食。呢啲婆婆指路應該一定有。啊，新會大澳中學。呢啲就係四線嘅小鎮，四線城市嘅小鎮啊，都係咁上下，魚米之鄉，可能幾廿年都冇咩變化㗎啦，呢啲屋。食肆好多啊！呢條街，但係好似唔多似有好熱鬧、好爆棚嘅一間餐廳。揾個當地人問下先。嗱，我已經揾到最熟路嘅人啦。嗱，就係出邊呢啲摩托車嘅阿叔叔，我問下佢先。你好啊，阿叔，呢度最好食嘅餐廳喺邊度啊？餐廳啊？係啊，你可唔可以帶我去啊？大排檔啊咁啦，嗰啲餐廳。啲大排檔啊？啊，最出名嗰間叫咩？大排檔間都差唔多個咁啲嘅。最出名嗰間喺邊度啊？咁有啲係中意市場嗰度㗎。係啊，市場嗰度可以啊。嘉豪嗰個澳嘉戲院嗰度環境好啲咯。環境唔一定好嘅，但係啲嘢好食嘅。你帶我去，我俾翻5蚊雞你。你開車，我跟你後面，好唔好啊？啊！你開車，我跟你後邊，我俾翻5蚊雞你。咁間大排檔都係咩㗎啦？有啲爭啲人去過，有啲去後邊啊，有啲去嘉豪園啊咁。你去開邊間㗎？你最中意去開邊間？我以上長期多數啲喺嘉豪園食㗎。好啊，你帶我去嗰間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帶我去啊！我跟你車，去到嗰度我俾錢你，好唔好啊？去到嗰度我俾錢你，我跟你嘅車。啊，揾到啦！跟住我哋嘅師傅仔。好啦，俾翻大路費俾我哋阿叔。阿叔喺邊度啊？阿叔喺度啊！嘉豪園啊嘛，個名幾好聽。嗱，前面嗰部就係啦。
嗱，呢個又呢個小妙招嚟㗎，大家記住啦。當地咧就要揾當地嘅人帶嚇，但係唔知有冇帶我去黑店啊？呢個阿叔會唔會咧？應該唔會啊！咁先好玩㗎嘛，冒險啊嘛，係嘛？睇下嗰啲當地阿叔帶我去邊度，本地人㗎嘛，呢啲食開嘅肯定差唔到去邊啦。因為呢度係呢個鎮咧係有好多河鮮嘅，因為係嗰個西江嘅河邊嚟嘅，咁魚米之鄉。我聽講呢邊係有一個好出名嘅嘢啦，就係慈菇啊，即係慈菇定啊嗰個慈菇，佢哋係好出名種呢個嘢嘅。訂啱咯喎，跟住佢先。係嗱，呢個方向見到河堤咯喎，真係嗱，係咪河堤？大澳中學，如果好食啊，大家可以跟住嗰個，到時我發一個定位俾大家嚇。如果好食嘅話，唔好食啊，算係我中招啦嚇，為拍攝犧牲咗啦。好，跟住上去。架好月圓啊！呢個名睇到啦。OK， 好，揾個位泊車先。好似係呢度比較規模大啲嘅大排檔喎。呢間嘢可能係擺酒都有嘅。呢間嘢開咗幾多年啦？呢間開咗好耐月啦，喺嗰邊嗰度開嚟搬翻呢度嘅。搬咗嚟呢度啊，即係做大咗。你攞個碼俾我，我都咩？有咩好食啊？有咩好食？出名係咩？羊肉啊，嗰啲海鮮啲嘢咩有啫？得啦，啲羊肉啲羊肉嗰啲係嘛？嗰啲有肥啊，又有羊排啊。羊鮮全部骨頭、羊皮都冇頭喎。喺羊鮮嗰度又貴。好，唔該晒都。好。入去試下。我死人，死咗又我睇到有嘛？睇幾人嘅？長大啦。好啊，三味邊度？你喺嗰度啦，好啊。好啊，好啊。我睇過啦。冇問題，我都食過。我食有呢啲嘢喎，鮑魚。鮑魚。有咩細呢邊特色嘢啦？呢個河就係老鮮料，正㗎。呢度料，海圖你我睇咁瘦，點數啊？幾錢斤啊？啲海螺。我錄緊48。點做啊？蒸啊！好啊！一睇咁瘦身，哇！屌，我兩個老闆嚟嘅，忍嘅你啊！我信啦。我上48，我哋啱調翻嚟嘅。係啊，好啦，回我，但係反反地喎，即係煎飯唔好啊。但係佢哋忍咗啲大啲。順帶食先，我2、3毫送。我中意嗰啲係，我中意錄一嘅。一條夠啦嘛？一條夠啦，一條夠。仲有咩？死菇都特產嘅大陸。咩啊？慈菇係啊，慈菇係嘛？特產嚟。點做咧？我哋燒肉，唔係嗰個臘味炆。係咪啊？一條夠啦嘛？夠啦夠。我哋大條少少。係啊，大條少少啦。點解慈菇係特產咧？慈菇係特產，但係一個電腦嘅話，連嗰點做啊？炆啦，三寶係咪聽講？大澳三寶係嘛？炆電腦。咁樣係咯。好，好啦。
係啦，要個時瓜。係。有咩湯啊？魚香草，魚香草仲有咧？魚香草咯，我哋招牌仲有招牌啊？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招牌嘢肯定試下。哇，咁多功效啊，原來。止咳化痰啊！仲有咩啊？好啦嘛，牛係邊度啊？牛豬手。好咯，好大份㗎。係啊，食唔晒。咩啊？哦，墨魚仔係嘛？差唔多啦，如果咩你食？你啲嘢好大條㗎。哇！係啦，好啦，我唔要蓮藕啦，咁我要士多先啦。因為蓮藕成日都有得食。哦。睇下同學啲啊，蟹有啲要唔要啊？沙蝦咯。沙蝦有咩？有啊，沙蝦都有。哦，呢啲唔沙喎，呢海沙蝦。啲竹沙蝦仔嚟㗎，野沙。野青雞啊！白飯啲喎。有半斤就放翻嚟咪。誒，仲有黃沙蜆啊！有啊，係蒸嗰份啦。我話你兩個人食我哋最主要係拍攝下如果好食同你哋宣傳下咯。夠啦，夠啦。哇！啲白飯魚好肥喎。好靚嘅正宗海鮮咁。你坐嗰度啦，誒，白飯魚，揸啲。哇！咁大條喎，好得意嘅，好少見喎咁大條。你睇老細驚死我哋點多？聽埋啱下我啊，咁食晒佢啲嘢啫。我知道你哋啲嘢有大個，我好想食翻隻。哇！咩啊？仲有呢啲，呢啲平時你哋點搞啊？呢啲啊？我哋平時都係炸嘅，叫咩蟲？叫咩蟲啊？竹蟲啦，啊！呢啲係竹蟲，呢啲真係竹蟲。下次先啦，下次先。好，夠啦，夠啦。我半斤夠啦。揾咗細房嘅，幾村啊 Later. 呢個魚腥草係咪阿姨？係啊係啊。有咩功效嘅話？清熱啊嘛。會唔會靚仔啲㗎？係啊。會啊！會識啲靚仔啲㗎。咁樣講大話都得，我已經好靚仔㗎咯喎，仲飲？一個靚仔一個靚女。唔係啊，好。啱晒。魚腥草嗱，我唔理佢咩功效，我只希望佢好飲。係啊。啊，我只希望佢好飲。清熱化痰，係唔係啊？又係當地特色，試下先。真係有魚味喎！佢叫魚腥草冇理由有魚味㗎，真係好似魚湯咁嘅喎。佢唔通放咗啲魚？冇啊！呢瘦肉係咯，全部都係啲梗嚟嘅啫。係啦，點解會有真係有魚味？好似魚湯咁，咁雪白嘅，奇怪啦！唔通因為咁先得名魚腥草？真係好似啲魚頭湯咁喎。喂，拍熱啦，我俾個風扇俾你啦，好嘛？阿叔唔係，點解嗰啲魚腥草啲湯咧有魚味嘅？咁奇怪？我哋魚仔水整出嚟噶嘛。哦，即係本身你就係用啲魚湯滾嘅，所以唔怪得我冇魚喺入邊㗎，點解有啲魚湯味嘅？隔咗出嚟噶嘛。哦，隔咗出嚟，又唔腥，不過一啲都唔腥，可以。你喺度試試啊！好飲 ，OK 嘅。整個大我夠膽講，得魚腥草得我哋度有多嘅啫，得呢間有，唔係講多。就算你有都整唔到我哋嗰啲嘢啫，你試試下我嘛。好飲，好飲，OK 嘅，我中意飲湯 OK 嘅。魚腥草咧，佢哋外地人咧，即係好似湖南啊、湖北啊、四川啊，用嚟做涼拌嘅，佢哋嗰啲就唔係咁食法嘅。我哋廣東咧就用嚟煲湯啊。但係呢啲湯，嗰個頭先老闆話係佢哋先識咁做喎，好飲喎。好啦，呢個有咩啊？影下我哋阿姨。哦，呢個就係頭先講嘅沙蝦啦。哎呀，哦，係黃沙蜆，哎呀係大陸嘅特產。大陸又係特產啊？嗯，嗯，西江嘅。啊，
係啦，我特產黃沙蜆啊，蓮藕、慈菇都係一樣嘅。蓮藕、慈菇、黃沙蜆、大蠔三寶嚇。嗱，佢呢度咧就識嘢啦，因為我首先介紹下呢個蝦先，蝦冇咩特別啊，蝦肯定係靚噶啦，唔使講。我想介紹下佢嘅豉油，即係其實係食蝦食到好高境界嘅餐廳咧，先係食用呢啲豉油啊。呢啲就係用薑蓉做嘅豉油，佢哋話正宗嘅點蝦嘅豉油咧，就係用呢個薑蓉豉油，所以佢俾我個印象，我未食已經係好講究啊！嗰啲食嘢，不枉我開咗半個鐘開過嚟啊！非常之香，冇得講，好食，好彩嗌咗個半斤。哦，又嚟啦！係啦，又嚟。又嚟啦！呢條咧係海鱸啊，正宗嘅海鱸，唔係養殖嗰啲啊。因為我頭先一見到嗰個身就知道啦，佢嗰啲斑點咧係好特別嘅。佢養殖嗰啲海鱸咧係個身黑啲嘅。我頭先一望埋去嗰個魚缸嗰度咧，嗰啲係瘦身嘅。佢唔係肥身嘅，瘦身嘅，即係瘦先靚仔噶嘛。佢好靚仔嘅，同埋咧，佢係好纖瘦，好嗰個苗條嘅，身形係長嘅。如果養殖嗰啲肥嘟嘟嘅，嗰啲唔係，嗰啲我未食，應該好食，正。好，我試一啖先，試一啖先。既然嚟到我面前，試一啖先。哇！啲肉佢首先好嫩啊，啲肉佢蒸得啱啱好啊，好嫩滑。嗱，係咪啊？掂啦，呢啲肉質。頭先咧佢仲有一條嗰個拗口，即係佢叫和順。咁咧，我又係想食。即係好少見到有野生仲識游水嘅拗口啦。呢度果然係河鮮之都。好，因為黃沙蜆咧，我哋上半年啦，定係上一年咪經常去揾黃沙蜆食嘅。呢個應該清明時候係肥嘅，而家唔知得唔得？我都得喎，唔瘦喎。唔怪得話佢係三寶喎，因為西江河邊咧，最主要係嗰啲上水嗰啲就係河鮮啫，佢唔靠海噶嘛。掂，樣樣都掂啊，好食。掂個碌蔗係。嗱，有啲慈菇咯。哦，呢個係慈菇。慈菇種喺邊度㗎？佢種喺邊㗎？種嗰啲泥塘。喺塘嗰度。甜嗰啲嘢咯，好食嘅，真係好食。係咪啊？慈菇有咩功效㗎？慈菇啊，你點講咧？係咪食咗生仔會多啊？生仔。因為佢有慈。龍胎啊！我以為話生仔勁喎，食咗。打孖嚟。打孖嚟啊！因為慈菇定啊嘛。係啊。好食嗰條魚。哇！今日又嗌多咗嘢啦，已經。嗱，你唔講真係以為蒜頭啊，大佬，你睇下咁樣煲上嚟，佢燜㗎喎。嗱，呢啲嘢其實我好少食，我人生中我記得咁大個仔專門食一次定係兩次嘅啫。人哋係我哋廣東菜咧，呢啲係用嚟做配料嘅啫，唔係用嚟主角嘅。咁咧，佢竟然話呢度係特產啦，就係主角嚟嘅，咁啊試下啦。等陣試下同大家分享下感受先。嗱，佢味咧，好似淮山咁咯，冇咩特別嘅味道嘅，就係靠佢炆嘅，好似嗰個口感似咩？栗子、淮山嗰種感覺，幾特別嘅，
我都係中意飲湯。好啦，快啲起飯啦，開餐啦！啊，我冇諗到江門仲有一個呢啲地方啊！下次帶啲朋友過嚟食下，係咪啊？啲魚好食啊？啊 ，OK 嘅。呢條魚好滑，又唔貴喎，幾十蚊一斤，講緊係40-50蚊一斤，9兩條魚一斤都唔夠，野生喎，海鱸喎，喺海度游翻入嚟，鹹淡水交界。斗門咧好多養殖嘅海鱸嘅，斗門係基地嚟嘅，好多塘養殖嘅，但係佢呢啲咧一睇就知係野生。廣東人真係奇怪，為咗野生嘅嘢，去到幾遠幾貴都食。江門食嘢比斗門仲平，佢嘅物價比珠海、斗門仲平。所以我哋喺大灣區生活，特別係珠海生活咧，珠海比較城市化啲啦。其實珠海最唔城市化個區咧係斗門。咁如果覺得斗門都唔夠你玩咧，我哋可以嚟下中山啦、江門啦，係咪啊？特別係江門，比中山嗰啲消費可能仲平啲，係啊，因為佢城市化嘅進程咧就唔夠中山好嚇，比中山仲落後啲啲。咁啊，呢度屬於新會啦，咁啊新會有陳皮啦，去完食呢啲可以買埋陳皮係嘛？翻去儲，買翻香港儲啊，黃沙蜆好食係嘛 ？OK， 它肥的有點像我們之前在斗門吃那個刺兒，而且它放油。你剛剛沒試一下這個湯？我食咗。對呀，這個湯。我試咗。可以啊，老闆，你呢間嘢做咗幾多年啊？我以前喺嗰邊做嚟，轉翻埋嚟差唔多1年喺度。唔係，即係你喺嗰邊做咗幾年啊？4年，而家轉翻。你係本地人啊？我哋本地人。但係呢度係做翻啲本地客生意多係咪？有啲外地人啊，江門會成都好多人過嚟。啊，江門會成。中山都好多人過嚟。我哋係亂闖亂撞。頭先入我哋珠海過嚟嘅，咁開咗半個鐘頭車，咁嚟到呢邊，即係中午啦，咁啊要落高速去揾嘢食啊嘛，嚟到呢個鎮。啊，然後我哋行到嗰個中心嗰度，見到個電單車阿叔，我睇個樣似本地人，然後我問佢叫嗰個客仔咪車佢哋本地人嘅啫。係啊，佢話經常喺度食嘅啫。啊，我話啲車客仔啊。我話你自己本身最中意食邊間啊？喺本地，佢話啊，咪花好月圓咯，係咪叫花好月圓啊？係啦。你經常喺度食嘅啫。我話你帶我去啦，咁佢話好啊，我俾5蚊雞佢帶我嚟。啊，唔錯，真係唔錯。特別嗰啲呢啲魚新鮮啦，蝦新鮮啦。嗱，嗰黃沙蜆而家應該唔係季節啦，但係都好肥。都可以啊，係。都可以啊。都可以。啊，同埋個慈菇同埋個湯都好飲，好食。我覺得誇啊！真係㗎，唔係講笑啊。好食。即係就揾你食，初都嚟揾你咁啊，啲味道啊點啊，抵唔抵食咁啊，正常㗎啦。抵食 ，OK 嘅。啲紙菇20幾蚊一斤啊，哦。25蚊一斤。呢度係種植區係咪啊？好。係啊，特產嚟㗎啦。出口嘅咩？唔係出口，即係喺度附近。總之你我唔食煙㗎，唔食。喺度附近係屬於特產嚟嘅，一個蓮藕啊嗰啲嘢全部係特產。因為呢啲慈菇咧，喺我細個嗰時候就覺得呢啲慈菇係做配菜嘅啫，唔係做主角嘅。但係你哋用嚟做主角，好特別啊！這魚跟我想象的是完全不一樣。它不是也叫鱸？海鱸啊，正宗海鱸嚟嘅。好靚，個身一睇個身就知道，哇！又瘦又白啊！點解會捉到海鮮咧？啲攞魚仔攞上嚟㗎嘛。啊，攞魚仔攞上嚟嘅，食嘢咧，而家都未啱做，遲少少啦。係啊，我哋有一期我哋專門去揾黃沙蜆食，去到連州咯，對面啊嘛，係咪？可以嘅，有咁肥。可以啊，我以為本身我唔想要嘅，但係我諗住嚟到啦試下。
我哋之前喺斗門連州嗰度食啊，又係黃沙蜆好噶嘛。它的虾的酱油。好，拜拜。虾的酱油。老細好好傾啊！到時呢間嘢可以喺視頻度公佈啦。呢間嘢大家可以港車北上嘅朋友，有開車嘅朋友可以過嚟試一試。老細好傾，啲嘢好食，價錢咧就等陣埋單先知嚇。好，我哋等陣埋完單同大家公佈下。咩糖水㗎？百合腐竹雞蛋。哦，仲有糖水送喎，真係幾好啊！每日都唔同。每日都唔同啊！係呢啲糖水腐竹雞蛋糖水咧，係我細個嗰時候屋企冇其他嘢材料可以煲糖水嘅時候，我阿媽老豆經常就煲呢啲啦。即係屋企呢啲普通廣東人屋企都有啦，腐竹雞蛋啊，貴就唔貴嘅嚇，有童年嘅回憶。我未試過食大排檔嗰啲，又唔呢度唔算大排檔啦，普通餐廳啦，有糖水送啊！食飽飽啦，嗱，幾乎咧就全部清盤啦嚇，仲剩嗰個慈菇蛋燉打包翻去。咁多個餸啊，1、2、3、4，4餸1湯，大家估下幾錢？3、2、1開估，219，哇！咁我瞬間咧就覺得我20幾蚊高速費咧值晒，咁好食，哇！如果喺珠海不得了啊！哇！如果珠海開間咁嘅嘢就好啦，咁嘅物價太抵啦。好啦，片尾咧我就將呢間餐廳嘅定位發出嚟啦。啊，各位如果去開江門玩啊，喺珠海附近啊，都可以嚟呢度，半個鐘頭車程嘅啫，喺珠海過嚟嚇。OK，今集嘅視頻先到呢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